哇！開始落鬼路坑，橫過呢條引水道。哇！呢個位置，落嚟，跟住橫過呢個引水道，由呢個轉落去，呢度轉落去上架。好，影下相先。好雄偉啊！好大水啊！鬼路坑啊，正式入間啊！呢度就係紅紅渠出水口，咁咧旁邊咧就係鬼路坑入間。鬼路錄影緊，聲咗晒，得，攞住啊！錄影啊！哇，好靚啊！行啊！好激喎啲水！呢條唔知咩步啦，鬼路坑第一步，第一個瀑布，鬼路坑第一步。好爽啊！嚟緊啦，佢哋轉個頭，哇！哇！大力步，按摩一流，哇！阿 Sir 你試下阿 Sir。好，過嚟試下。我幫你影。錄緊，嚟，繼續。哇！阿 Sir 試下。哇！係咪好勁啊？嗰啲隨風咁樣打。哇！重錘啊！哇！頂住佢，頂住。哇！俾人打幾拳啊！係咯。哇！正啊！好水啊！正。啊！超煩，爬上去，交嚟啊 ！OK， 快啲啊，錄緊啦，錄完先，好。條間咧行咗段時間都係差唔多咁樣噶啦，水源係充足。好滑，當然係啦。每一步都要小心啊！我都跌咗幾嘢啊！不過輕舐啫嗰啲。第二個瀑布，好靚，啱啱行到嚟，哇，好正，衰在冇個潭。今日啲石好跣。好，坐喺度，一
欣賞下先，等埋佢哋。啊，到啦佢哋，等到佢哋啊前進啦，好靚啊！好靚好靚，要影相先。啊，上報啊！哇！喂，呢個角度好啊！哇，好車啊！好厲害啊！阿 Kelvin 就喺呢度上啦。上啊！你上啊 ，Kelvin， 你嗰個角度啊！嚟啊！你上，到你上，我錄住你。啊！而家寶寶示範上間正攀啊！係啦，冇錯，正攀。係。哇！嚟啊！係哇！哇！好厲害啊！你一着聲上到去啊！我頂。哇 ！Kelvin 正攀條筋好犀利啊！上啊！靚啊！正攀啲上都6點1嚟啊！上唔上到啊？梗係上到我係有快啲上。係啊！好啊！上嚟啊！上嚟啊！好嘢！啊！鬼佬逼啦！呢度就係主菜。我哋喺度開餐。全師兄。係啊。我連先着一聲走上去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呢個影㗎。鬼路坑、鬼路壁、鬼路間 ，Kelvin 就食緊咖喱薄餅。長哥呢個大廚煎雞翼啊 ！Selina 搞粥啊，煮緊煲粥啊！請問啊，做咩醃咗啲雞翼啊？喂，咖喱薄餅整好啦，薄餅喺度先。哇哇，包餡嘅咧？哦，唔係。嗰啲分屋啊！哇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哇！你睇下強哥幾靚金黃啊！係咪倒落去粥度啊？強強哥，係倒落去粥度。倒喺度啊！哇！我哋啲蜆粥啊！你睇幾多蜆？哇！油追啊，唔係蜆啊，我睇住啲蜆要。有蜆哦，蜆又係蜆啊，呢蜆油追。哇！油追煲粥，我第一次食啫。嗰個報告又要搞啊，先可以話咗俾你聽啊。啊！落煲。翠花。哦，冇翠花，你支持佢，索下佢啫。
索下佢，好。哇！又有薑茶湯圓啊，正啊！哇，冇得頂啊，長哥。Q 分咗咩啊？望住個布。Very good。哇！景點位冇得彈，而家到長哥。係啊，長哥要擺姿勢啊！哇，好型啊，好 man 啊！哇！最後手，最後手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將記錄晒。記得啊，記得啊，記得啊！唔係好深咋，唔係好深咋。啊，我落咗去啦。佢哋上緊嚟啦，我就上咗嚟先攞條繩，我就唔喺度爬上嚟嘅，我喺邊爬上嚟嘅。嗰邊就好啲，佢哋但係唔識上啊！攞條繩，睇下點啊？睇掹唔掹到條繩啦？喂，條繩得唔得啊？使再跑過啲啊！好，連師兄上緊嚟。好奇，垂直嘅。慢慢啊，呢度。好，掹呢個掹，好係啦，入得，掂。其實呢度好危險。好啦，而家到長哥上嚟，小心啊呢度，係啦。好掂。好到我補啦，而家到我補上緊嚟。我哋放咗繩佢啊嘛，呢咪纏晒手嘅，係啊。你揈過翻係佢哋個位嗰度。
得我揈啊！你打圈上啦，係啊！你上翻嚟先，係上嚟先啦。你扶穩啊！好，成功！揸穩啦，掹實，係 OK。好，而家到阿 Kel 粉上嚟。唉，掂啊！睇住滑啦呢度啊！有水啊嗰度。係咯。掂。兩條螺啊！就 Lina 而家到晒 Lina 上嚟啦。企穩先。係啦，翹好啲，整收啲，整慢慢，一步步。仲要翹一翹啊個手嗰度，係啦，冇錯。邊咧有隻腳位㗎，右手，你嘅右手有個腳位㗎。喺嗰度拉佢上嚟啊！即右邊係有個腳位㗎嘛。上咗一個先啊！喺右邊嗰個罅位咧，腳嗰個提高啲。係啦，呢個腳位。幾好先啊！好，係啊，拉佢上嚟係。好，掂啊！嗱，上面嗰架濕㗎。再翹一翹係。好，掂啊！好嘢！好，移多到阿權哥上嚟。嗱，應該喺你嘅右腳嗰度上㗎，扔一扔。個厄位係。右邊係啦，石罅嗰度一隻右腳踩喺個石罅嗰度，借嗰度上。慢慢。啊！呢度濕㗎。揸實啊！呢度濕㗎嗰度。翹一翹得啦。嗱，嗰邊踩嗰邊啊，唔好踩中間啊。唔係你，總之你冇上面嗰度唔好踩濕嘅，係啊。企穩先。如果唔得你就借繩上。借繩上。上。慢慢嚟。哎，掂。係啊，唔好順呢個，呢個好似咕咕地。掂。係扶穩。OK，掂。